歡迎大家又嚟到超咪日常啦！今日大家見到呢個地方呢，就係我嘅 studio。我本身呢，就係一個化妝師嚟嘅。今日我呢，就要幫 Debbie 羅仲欣化妝，因為佢今日係 fashion show 嘅 model， 佢今日需要換3套衫嘅。咁我哋就會先喺 studio 化完妝之後呢，就出發去 fashion show 現場，到時再同大家 update。化完妝整完頭，我哋就出發去到現場啦。原來今年已經係 Central Stage 嘅第10年啦，而呢個係一個業內人士好重要嘅 fashion show。而揸住呢個 backstage 嘅牌呢，基本上係後台係通行無阻嘅。而家就帶大家去後台睇下先。等我同 Debbie 補埋妝，佢去換衫嘅時候，再帶大家參觀啦。呢個位置就係出台嘅位置嚟嘅，亦係一陣間 model 換衫 quick change 嘅位置。咁因為每一個 model 都有3套衫，所以佢哋已經按住佢哋嘅人名呢就排好晒啦。咁負責着衫啊、化妝嘅都會喺度 stand by 嘅。所以就趁而家未開始嘅時候影俾大家睇下啦。如果咪一陣間要換衫就唔影得㗎啦。由呢度行出去呢，就係一陣間行 show 嘅位置。咁而家呢，大家都係做最後嘅準備啦，無論音響啦同埋燈光啦，都喺度再 fine tune 緊嘅。咁一陣間仲會嚟多一次 final 嘅 rehearsal 嘅。係啦，artist 等一等，artist 嚟啊！咁而家咧就係做緊最後嘅嗰一幕嘅彩排啦，咁大家就會行一次，然後記低晒自己嘅位置，跟住咧就要留翻個位俾設計師行喺中間嘅。係出場之前咧有攝影師影一個大合照嘅，我都趁機咧攝翻個位，錄翻條片俾大家睇下先。出 show 前嘅 video。咁你見到牆度咧已經貼好晒每一個 model 着咩衫同埋次序，跟住工作人員咧就臨出場之前會望一望。video。完成啦！而家咧，全部嘅 model 啦，同埋設計師咧都會出嚟做謝幕，順便俾大家影相嘅。咁我今日 fashion show 化妝嘅工作咧就完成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都會帶大家睇翻設計師嘅帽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都會可以喺留言區度揾翻佢嘅資料，可以直接同佢聯絡㗎。
今集去到呢度先，多謝大家支持。鍾意我哋嘅片嘅話咧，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超咪日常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